咁最後呢，我哋講埋 B part 呢一個 B part 呢條呢，就係問個同學呢，舉出兩個要維持不變嘅因素，即係兩個 controlled variables。咁其實有好多同學都答啱嘅，大概有50%嘅同學呢會講到呢嗰個玻璃罩呢要係一樣嘅 size 啦，嗰支蠟燭呢粗幼啊要一樣啦，大小一樣啦，同埋呢日照嘅時間呢係一樣嘅。不過有個別嘅同學呢，就講咗一啲比較特別嘅答案俾我聽，譬如其實佢都係講太陽嘅，不過佢個句子係咁寫噶，佢話如果一個玻璃罩擺喺太陽底下，另一個唔擺呢，咁就唔公平啦。另外又有人呢就咁講，佢話呢一個玻璃罩裏面要擺植物，另外一個呢就唔好擺。咁其實第一點嗰個同學呢，佢都知道呢係為咗公平測試而要令到某啲嘅因素呢要維持不變嘅。不過呢，佢咁樣寫法呢就好似怪怪地，可能呢要 rephrase 一下。咁但係第二點呢就真係錯啦，因為第二點擺唔擺植物呢，其實係個 independent variable， 係個自變項嚟噶，而唔係個 control variables 嗰個受控變項。咁因為佢哋搞到都幾拗教喎，咁所以呢，我就特登揾咗另外一條 Set B 嘅16題嚟到呢，俾佢哋再做下。Set B 呢就係講阿瑪麗呢想睇下本身燈開氣孔同唔開氣孔邊個熱啲，然後呢就整咗呢一個裝置嚟測試佢嘅假說。咁呢，同學好多呢都係填晒6格嘅，不過受控變項呢，大概有80%嘅人呢都係咁填嘅，就係將上面圖裏面4樣嘢抄晒落去。咁其實金屬可以有好多嘢嘅喎，金屬可以有長短啦，可以有個質料啦，可以有粗幼嘅唔同啦，呢個金屬棒。咁但係呢，佢哋就眯埋眼，全部抄晒落去嘅啫。咁我問翻佢哋呢，原來佢哋係唔識，亦都唔明白呢一個裝置係點解嘅。佢哋都估到呢，喺呢一邊燒條金屬嘅時候呢，條金屬傳熱呢，個蠟係會溶噶。不過佢哋6個人呢都唔知道個指甲有咩用喎。原來佢諗唔到呢，嗰個蠟係黐住個指甲，如果個蠟溶呢，個指甲會跌落嚟，咁個應變量呢應該係量度嗰個指甲跌落嚟嘅時間嘅。咁佢哋因為估唔到咁樣啦，又覺得自己唔明個實驗啦，咁所以呢，其實佢都諗唔到個受控變量噶。結果呢，就見到4樣嘢呢，啱啱好4格就抄晒4樣名落嚟啦。咁啊，得1、2個呢係填啱到，話係金屬嘅粗幼啊，個金屬嘅長短啊等等，係一啲啱嘅受控變量嘅啫。咁所以呢，其實原來我揾呢條嚟到做比較呢，都唔係真正反映到啲乜嘢，因為其實佢哋都唔明呢條嘅題目嘅。不過佢哋都同我講話，如果嗰幅圖同埋個表擺埋喺同一版呢，即係好似 Set B 呢個情況呢，佢哋有多啲嘅信心呢，就算唔識都寫啲嘢落去，同埋呢識嗰啲呢又會覺得啊，我真係明嘅時候呢，望住幅圖呢，你要填呢，咁就有多啲嘅信心，而且睇得清楚啲，又幫助佢哋嘅思維。但係去翻 Set C 嗰個，同樣都係叫佢寫個受控變數，其實佢都可能係唔明嘅。不過冇咗一個表格嘅 scaffolding 呢，又幅圖呢就係要揭前面嗰版，咁樣先睇翻到幅圖呢。咁對於能力低嘅同學嚟講呢，呢個就確實係一個阻礙嚟嘅。咁所以如果我哋出卷嘅時候呢，可以即係再體貼啲，將幅圖擺埋一啲難嘅題目擺埋同一版呢，其實都真係幫到佢哋嘅。另外呢，喺我哋教一啲探究嘅時候呢，都可能要強調下點樣用文字表達翻嗰個嘅各項嘅變數啦。咁啊，可能文字表達上面同學弱少少，咁可以加強佢哋呢方面嘅訓練嘅。咁我哋今日 Set C 嘅16條呢，就分享到呢度，多謝各位。